哋再俾掌聲咧，南坑村花炮會啊，咁為我哋咧帶嚟咧好精彩嘅舞龍表演。咁我哋今日嘅表演隊伍咧就一浪接一浪啊！咁啊第27支即係而家眼前嘅就係南坑村花炮會。咁啊跟住咧都見到咧第28支嘅表演隊伍咧已經喺後面嗰度整裝待發啦。咁啊，今日咧，我哋係有33支嘅隊伍。咁呢33支嘅隊伍咧，將會以大樹下天后古廟咧作為今日嘅目的地。咁去到大樹下天后古廟，咁當然就係要抽花炮啦。咁喺呢度咧，亦都不厭其煩咁同大家作出介紹啊，因為咧真係一年一度嘅元朗區嘅盛事，兼且咧就適逢係新界鄉議局成立100週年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次我哋嘅天后寶誕嘅巡禮咧係整係3日，1連3日。其實尋日咧就已經係我哋嘅巡禮嘅開幕。咁啊，開幕嘅時候咧，尋日已經係有好多精彩嘅表演，就有一啲夜光嘅英歌舞啊，尋日咧亦都有。